你唔好唔合群啊 Hello YouTube。係咩神啊？啱你聽到阿 Ricky 講嘅嘢咧，其實係會噏廿四，你唔知佢噏緊乜嘅。開場啦 Ricky。你問我喺邊？望你個柒頭啊！高啊！你講咩話？廣東話。Cantonese。哇，so good English 啊！哎呀，我唔記得咗開音喎。咦？嚟啦！青頭仔，青頭仔， Ricky 準備啦！青頭仔。因為有兩個 Ricky 啊，知唔知啊？我係話艾蜜莉亞 Ricky 啊，我唔係話你呢個 Ricky。要劍啊，阿哥。我唔係你阿哥。叔艾蜜莉亞，你有冇嘢啊？係多謝晒。你有冇鞋啊？係。接把劍嚟啊！我冇。至於點玩啊？係條友。嗱，你哋各位觀眾，你唔使理嗰兩條友嘅，嗰兩條。呢有黐孖筋嘅。啱清晒出嚟嘅啫。我又開盒。好過你哋咪得咯，係咪先？黐孖筋。至少我哋冇人清晒啦，有冇木啊？冇。冇啊！今場將會係一場。冇自己刮啦，冇木。 Ricky，哦，係艾蜜莉亞，你後面有個皮裝佬喺度搭下搭下。哦。搭下大家咁開心啊嗱！今次艾蜜莉亞終於有着衫，冷衫。我有唔知點解放種水落嚟。我條街名，黐線啊！激佢劍，啱佢啊！阿媽，我上 YouTube 啊！哇！乜料啊？激佢啊！激佢劍啊！我開翻個。阿媽，我上 YouTube 啊！哇！係叻啊！使唔使獎勵到千條花俾你啊？唔使啦，我要食麥記。第一次上 YouTube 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你而家先知啊？所以我少訂閱數嘅人啫喎。係最好少訂閱嘅添。係咯。哇！叫我個多過你哋3個咪得咯。喂，快啊！我等。咦？死晒咯！一嚟到咁嘅，我都第一次。 Q 幣乜？好醒目啊你！好累啊，女神托爾。嚟啦！繼續。但係都係同艾蜜莉亞係最佳 CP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哇！你又係你喎！冰魔法，見到未？冰魔法。哇！好叻啊，艾蜜莉亞。喂，俾晒你啲裝我，俾晒你啲裝我。喂，俾晒你個金裝，俾咗你成套金裝我。嚟啦！搶嘢！快啲啊！金裝。哇！你好叻啫，阿好似話人。力機啊！着鞋啊！多謝啊！你真係好人嘅金鞋。金牌嗰個皮鞋啊！夾啦！唔係應該係話金鞋好過你冇鞋着。夾緊啲喂，你把你冇裝着啊？喂，你冇裝着啊？有啊！夾啦！好圍啦，而家仲細啲嚟啦。得好少嘢啊！你有冇劍啊 ？Ricky？艾蜜莉啊！我有劍啊！咁得啦，行啦，走吧。你得唔得㗎你？哇！救命！黐線！艾蜜莉亞，未死啊！未死，兩格。我死啦！我俾人射箭。你咪抵死咯！拎嘢！過去啦，執尾刀。着到咩？哦！執到。鐵甲我着啦，我唔客氣。喂！死啊！冇上上面人射箭啊嘛。死啱啱咗！啊，而家冇喎，但係你死咗未啊？死啦！未死。我執翻你咋？你勁咯，我 OP 咯，咁我殺撚佢啦。快啲唔係呢走啦！啲應該叫做苟且偷生。係咯，呢啲橫掂都係死㗎啦。係咯，不如痛快咁死佢。冇咁啦，大佬你都死咗啦！未死啊！嚇你未死㗎？佢未我 carry 佢啊嘛，佢都呢個 skin 太過普通啊！喂，爆隊友喎！哎呀，真係嗨佬，打死佢。空裝佬罵隊友咯，仲要立埋 TNT 添喎！哇，嗨佬！你死啊！你到時我跌死咗啊！哇，狼月粉啊！
我又一個人死啦。而家對路之後跟嚟。我哋啊，嗱我哋下一場嘅戰鬥，不如用保守式啲咯。有冇 BGM 㗎？有啊，阿媽煲靚湯。喂，上次我同你贏嗰場咧，你唔放出嚟嘅？我想整啲咧有版權嘅。上次我哋唔係贏兩場咩？哇！你都冇放出嚟。唔我係啊！都冇落。加油 U 神，加油！ U 神跳樓，U 神跳樓，U 神跳樓。哇！U 神勁啊！佢好封咗勁啊！快啲死啦！好勁啊！後面有個窿㗎，你知唔知後面有個窿㗎？知唔知你後面有個窿㗎 U 神？個係咁啊！做咩？觀景台。你邊啊？黐線！我諗住我啱啱出去睇情況之後俾 U 神。係你呢度啊？封實晒。係啊。呢度自閉症 Vicky 下一場啦，佢係自閉症嚟嘅。唉，加油啦你！你睇下，有咁多條友喺度睇緊你。兩條啊，有一條又諗住喺後面。嗱嚟咗一個 team 嗰度想打你啊！之後落咗去啦，之後咧就好嗨嗨咁揾緊 user。滑爆佢啦，係啊！落 back 啦！哇！5Q 好勁，可惜贏唔到。哇！好勁啊！好叻叻！下場。係咪你啊？係咪你啊？係咪你啊？你做乜事啊？你邊啊？精打場。好似會精打場。咦？又係一齊喎！我得短袖衫啊！我哋今次咧就要揾手。我着長袖衫。我玩多陣我走喎，我玩多陣我走咯，我 UXG 喎。等咩你啊？裝俾晒你。嗰個頭盔嚟啊！又要威，又要戴頭盔。我玩我應該。劍啊！有劍啊！我玩多幾場我走啦。我玩切咗，我玩切咗。我玩埋一場我但走啊！我啲波入場上波一樣咧。佢上嚟！好似睇緊你。準備。我發覺我未燒勁啊！好啦，入聲。搞掂。真係！哇！發咗。俾個對鞋。冇去！喂，我下邊有個保護一哇！嘅頭死盔。咗。我而家都係。頭盔下邊有。得，你攞鞋啊！冇佢話你有鞋啊？係啊，我有鞋。得而家啲裝，我而家啲裝厚咗好多。你啫，唔代表我都係咁。唉，阿伯利亞都係又着短袖衫，又着長袖衫，又着完長袖衫，又着短袖衫，着。做乜春嘢啊？喂，攞金蘋果。你講咩話？你講多次。哇！好得雞啊！好得雞啊！黐線差啲哈添啊！哇！抌劍啊佢抌劍啊！驚得滯咯！同我一樣。贏棍。執下啲嘢，睇下有冇嘢。等間邊個係 UXG 啊？等間邊幾個會裝 UXG 啊？我。你11點半喎。斬雙擺喺 UXG。11點半喎。喂 Ricky。SSR。11點半喎。唔好過去。Ricky SSR 11點半喎。阿 Eric 去食早餐喎。喂。得。點啦？咁玩到11點我死咗。喂，贏咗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呢係咪拍過啊？呢場？係啊，拍咗啦。哇，咁得啦，證明我神 carry。啦！喂，有 YouTube Red 喎。死咗喎！之後又會退一波訂閱㗎啦。你死咗喎！喂，有 YT 啊，有 YT 啊。嚟啦，下一場啦，最後一場。一場啦，要 U 神啊！嚇？唔係你 party 嘅咩？唔係你嘅 party 嚟嘅咩？係啊，我知我要 remove 佢啊嘛。YT 得唔得啊？呀！得啦，等下先我開個箱。唔俾你開。明月光。打過你啊！你做咩又着長袖衫，又着短袖衫，之後又望住下面，又望住上面，我唔知我講。你做咩着背心啊？會有好多宅男揾你咁樣。
着長袖衫。唉，惹佢，又同野人玩，同野人玩最好玩係咩啊？誒，俾嘢。喂，hello。我隊友又唔俾嘢我咯，點解？我隊友又唔俾嘢我咯，喂，俾嘢嚟啊，俾劍嚟啊，咩料啊？辣我支張，sorry，喂 ，SSL 呢度。Ricky 你喺邊啊？可唔可以殺咗我隊友啊？喂，我唔係要褲啊，我要夾啊！改邊？又唔執，等褲咧又唔執，掟 L 水我隊友啦，係我就唔忍啦，收嘢下咪掟 L 水。係記得提醒旅客。我兩個 S， 多謝。唔使。我下我用手打係嘛？食金蘋果啦。黐線！啊 L 小，打先啊！用手啊！隊友唔俾劍我啊！別人啊！你扯爆我個頭啊！邊個未死啊？VRC 咦？佢啫，我邊個未死啊？有邊幾個未死啊？得你啫，同埋佢啫，我死咗啦。死咗啦你？係啊。睇唔出啊！我發覺你個女隊友啊，喺度執雞。我發覺個隊友係女。話實係咁啦。劍都唔想咩唔係？行係啦。啊！哇！屌啦！講得啊！叫我你唔好亂咁噏嘢啦，噏啊你！你講咩啊？你幫我嘟咗佢咪係咯？必啊！佢唔剪片㗎。嚇咁㗎？一日識佢咩？我真係第一日識佢喎。我唔剪片啊不嬲。黐線！而家俾啲口裝佬圍毆咯。好，最後一場各位觀眾。各位觀眾。今日35條煙。各位觀眾。唔好喺街場。啊！我係街場啊，唔好啊！我唔想。俾我講我，記得俾我講我，同埋唔好衝喂，中間。你記得咧，見到我同埋我隊友咧，殺咗我隊友先啊！壯士我唔會殺，唔殺你咪得咯。有冇果入面？有冇果？有，我攞咗。咁你上坦。我俾把劍俾防身先。我有劍。試下照俾啊，唔理亂。壯士記得取先殺我隊友你唔好開啊！冇 block 啊，點去啊？一開我死梗啦！幫人揼一條路過嚟。咦？有人嚟，我同你講啦。後面啊！唔好打我隊友啊！粉皮。我隊友跳樓喎。我叫咗 TD 盾個 skin 喎。TD 盾個 skin 啫嘛，你都識講係 skin 啦。skin 啊嘛，好啦。垃圾。就我哋就係。呢叫 Man Dust Mock 喎，居然叫乜嚟？拜拜。